哇！你睇幾多燕子？各位，我而家越南啊，嗱，大片稻田嘅背後咧就係一整排嘅燕屋，即係產燕窩嘅地方。點解蔡瀾話未食過越南燕窩等於冇食過燕窩咧？究竟佢有啲咩巴閉咧嚇？今日帶大家睇睇 ，Let's go！ 好多燕窩採緊啊！樂哥可能係第一個粵語主播嚟越南親自採燕窩㗎嚇。見到呢啲就係燕窩啦，嗱，睇呢度仲有一隻啱啱出世嘅燕子啊嚇，嗱，好似呢啲有燕子或者有燕蛋嘅地方咧，我哋全部都唔會採摘嘅，只會採摘呢啲燕子全家已經飛走晒、被丟棄嘅燕窩，先至會摘佢落嚟。嗱，開始摘燕窩啦嚇。幾大盞，哇！呢盞燕窩夠晒靚啊！真正嘅靚燕窩咧，其實有少少米白色嘅。咁如果你哋拍到啲燕窩咧係雪白嘅咧，分分鐘係漂白過啦。嗱，越南燕窩咧都唔係人工飼養嘅，燕子咧佢要飛出去自己揾食，所以燕子係特別強壯啲嘅，吐出嚟嘅燕盞係特別大盞，肉啊夠厚，燕絲啊夠長，所以口感係特別好嘅。而且越南有湄公河同埋3000幾公里海岸線，所以一年四季咧，燕子食嘅蟲仔都唔一樣，營養特別豐富噶。燕窩酸咧，亦都比其他地方高好多。咁好嘅燕窩點解唔多啲出口咧？因為產量太細啦，佢只有印尼嘅1/40。越南成億幾人喎，自己都唔夠食啊！喺街市啊，你到處都可以見到有燕窩賣嘅。所以咧，中國食得到嘅越南燕窩就好少啦。等我試下今次可唔可以攞到少少靚貨先。